各位標迷你哋好啊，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。咁啊今日第二隻推介就係一隻 Casio 金石啊。咁啊尋日咧就有標迷咧上嚟嘅時候咧買條標帶就話啊，豬仔你近排好似好少拍金石喎。咁啊其實講 timing 嘅有陣時都係，通常咧月底會比較多貨翻嘅 Casio 金石度。咁呢一隻咧點解會出現咧？就係一隻飛機餐嚟嘅，我相信大家都食緊 lunch 啊，而家12點零鐘，咁啊今日開工日子啦，琴日端午節，咁啊呢個咧就飛機餐啦，點解咧？放飛機嘅都係，咁啊嗱有啲標迷真係我會 blacklist 咗佢嘅啦，因為同埋揾佢幾次都冇意思啊，次次佢都話嚟，次次都話忙，咁即係用盡一切嘅藉口啦嚇，咁啊真係完全都諗唔到佢之前，因為都交易過好幾次，用盡一切藉口嘅原因就幾個月都唔攞貨嗰啲嚇，即係嗰啲標迷我都係怕咗真係。好啦，咁啊鏡頭前面呢一隻咧就係一隻Casio 金石啦嚇，咁一隻 Day 嘅款式啦。咁其實呢隻標咧非常之靚啊，我反而我就真係唔係好明呢隻標居然都會係飛機餐。咁呢隻標咧同埋性價比值好高，逢親 Casio 金石咧嚇個 CP 值咧其實都好高嘅。咁啊你見到佢咧做咗一個黑色嘅壓紋 dial 啦，咁啊做咗放射性紋壓紋嘅 dial， 跟住咧就係佢中間咧就係做咗黑色嘅放射紋，側邊咧就係做咗一個金色嘅刻度啦，同埋啞身嘅黑色嘅一個標盤。咁啊另外咧 day 咧你見到佢12點位置咧就用咗線型嘅升旗顯示窗，而6點位置咧就用咗一個日曆嘅顯示窗，都係做咗白底黑字嘅。咁啊有別於平時我哋見到 day 啦擺喺3點位置啦，咁啊就特別啲分開咗兩個格仔去分開咗兩個格仔顯示咗 day 嘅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咧就係標杆位置就擺咗喺3點位置啦，咁啊亦都有護冠位啦，做咗一個拉推罐，成隻標咧做咗50M 嘅防水嘅嚇，50米嘅防水，咁啊可以洗手冇問題啦，落雨冇問題。咁唔知有冇標迷咧就要係買父親節禮物啦，仲有幾日嘅時間就到我哋嘅父親節啦。咁啊唔知你有準備咗禮物送俾你嘅標送俾你哋嘅爸爸未咧嚇？咁好啦，咁啊嗱呢隻標咧就如果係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咧送禮物咧有陣時唔一定係要送好貴重嘅禮物啦，都係一個心意嚟嘅。咁呢個 Casio 金石咧都可以係一份好嘅禮物啦嚇。咁啊因為佢質量好啦，價錢平啦嚇，CP 值高啦，外觀都靚啦。咁佢採用咗石英機芯嘅，咁啊 SR920SW 嘅電池，大概3年度咧就需要更換電池一次嘅嚇，3年度。咁啊時分針有夜光，嗱黑度咧佢就冇做夜光，做咗金色嘅條釘嘅。咁我睇下嗰個時分針先。時分針咧就有夜光嘅嚇，好啦，咁標殼咧就做咗呢個銀色嘅不鏽鋼標殼啦，標腳位置都做咗銀色嘅不鏽鋼。咁你見到佢咧細節位咧就係咧佢依度三角形嘅釘位置啦嚇，標腳嘅位置咧都係做咗一個一個噴砂啦嚇，你見到係噴砂嘅，見唔見到呢度嚇？做咗噴砂嘅，咁啊有翻啲細節位嘅都見到。好啦，咁標冠咧就係做咗一個拉推管啦，剔起咗之後有停秒功能嘅，你見到嚇有停秒功能。咁我試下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嗱，校嗰個手感都比我預期中好啊，好緊緻嘅個標冠。好啦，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，半格我哋校嗰個日曆槍，嗒聲嘅校日曆。好，跟住向上轉動校星期，星期咧就半日校嘅嚇，半日校就冇嗒聲嘅。好，咁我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罐。好啦，咁標帶方面咧，你見到佢咧做咗拉絲間拋光間拉絲間拋光啦，咁啊2行光身啦嚇，咁啊3行間拉絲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咧做咗一個摺疊式嘅標扣啦嚇，咁啊上面咧就係有4粒窿3粒微調位啦，咁啊都有 Casio 嘅 logo 喺度啦嚇。好啦，咁啊拍開咗之後咧，就做咗噴砂嘅駁橋嚇，噴砂嘅駁橋。好啦，睇埋標底先。嗱，標底咧佢係做咗一個螺旋式做咗一個嵌合式嘅底蓋嚟㗎。咁個底蓋上面咧就寫住咗 stainless steel back 啦，不鏽鋼啦嚇，跟住咧5個巴嘅防水啦嚇，Japan movement 啦，日本機芯中國組裝咁樣嘅係啦。咁我做咗50米嘅防水。咁啊成隻標咧個 size 上面都好啱香港人手嘅，其實都。咁佢39M 度嘅標徑啦，你當佢39.3M 嘅標徑，40M 度係啦未夠嘅。咁啊9mm 度嘅厚度嘅啫。
19mm 到厚度嘅啫嚇，好薄身嘅隻錶。咁啊，Lug to Lug 咧就去到46。好啦，試下戴上豬仔14.8cm手環先。咁其實咧豬仔咧都介紹過好幾次嘅，呢個 Day Day 都係嚇，唔係第一次介紹噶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個係飛機餐啦嚇，咁啊仲有兩隻添啊，嗰個錶迷訂兩隻飛機我真係笑死嘅真係啊！咁好啦，咁佢唔係飛機嘅，佢話一個禮拜推一個禮拜，個個都話個次次都話今個禮拜嚟，咁啊如是者咧就推遲咗成個月㗎啦，2個幾月啦應該話係。咁好啦，豬仔推介幾多錢咧？呢隻 Casio 嘅 Day Day 嚇，咁一隻嗱每月正負20秒嘅啫，講緊係嚇，咁啊3年度需要更換電池一次，成隻錶咧104個 gram， 唔算太重身嘅。好啦，豬仔超筍價推介。328蚊嚇，328蚊咁原裝行貨嚟嘅，有晒盒啊、說明書、保證證，做翻1年保俾大家。咁啊，中意呢隻Casio 金石嘅錶迷咧，豬仔手上面有2隻現貨嚇，有2隻現貨嚇，咁啊可以做到父親節禮物嘅嚇。咁啊另外咧就係呢個係啦，咁啊得2隻嘅啫，冇多噶啦，暫時都嚇。咁好啦，咁啊心動嘅你即刻行動啦！仲未買父親節禮物嘅，或者你之前見到呢隻 Day Day 咧中意嘅買唔到嘅話咧，呢隻黑色嘅錶盤撞金色嘅間金，但又唔會太誇張，我自己覺得有少少金色點綴咧，都係比較突出嘅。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。咁啊，Casio Day Day 328蚊，有興趣嘅可以喺封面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啦，WhatsApp 俾我得，打俾我都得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